係因為呢個事情係個個都要賠㗎，唔單止佢㗎，你驚咩啫？但係你點解要扯住佢？飲酒咗佢害死我老公喎。咁你老公當晚飲酒有幾個人先？係咪得佢一句先？係我老公翻到屋企係冇事㗎，係車佢翻。我而家問你，你當晚你老公飲酒當晚有幾個人？我同你講，你老公當晚飲酒係因為飲酒而過身嘅。個當晚嗰啲人係一個都走唔甩嘅，唔係單止佢。我老公係揸車去嘅，係冇飲酒㗎，點會飲酒啫？咁佢究竟飲酒死嘅定係唔飲酒死嘅，姐姐？我老公係冇飲酒，咁冇飲酒，咁佢冇飲酒死，咁點解你朋友又要賠10萬俾你啊？因為我老公係車佢朋友翻屋企之後先走㗎嘛。咁你老公又冇飲，咁你老公究竟因為咩嘢死㗎？你好亂啊！緊啊，心緊啊！咁你心緊唔關你朋友事㗎？點會唔關啫？如果佢翻屋企冇車佢翻去嘅話，喺屋企。咁佢就算冇車佢翻屋企，佢喺你屋企，佢都會心緊啦。心緊唔係因為車人翻屋企先會心緊喎，姐姐。你其實同呢個男嘅係咪之前一直有嘢啫？點會有嘢啊？咁如果係咁，佢喺屋企嘅話，我發現咗係唔係可以及時咁送過去啊？咁你又話你又話佢車咗佢朋友翻屋企，然之後翻你屋企喺你屋企突然間走送到醫院嚟唔切，咁你究竟前言不搭後語嘅喂，小媛姐姐？唔係，當佢講係啱㗎啦，姐姐啊，你認為人哋害死咗你老公，咁你仲麻煩人哋做咩啊？即刻將佢告乜係啦，賠多啲銀紙俾你係啦。仲有一個問題，你成日都話佢送完你個女翻去之後唔舒服，係咪隻西唔舒服啊？講呢啲嘢。我直接啲啫嘛，咁講咁多隱晦做乜嘢啫？邊一個男人知道自己嘅老婆馬上要生啊，仲要關機嘅啫？早就已經有路啦，你連上嚟想講就講，講你就實話講，究竟有冇路有冇幾多個？有就有，冇就冇。係啦，即係我意思就係你實話實說，唔好成日喺度講啲咁冇用嘅嘢。你前言不搭後語都唔符合邏輯嘅。等等，又話你老公飲酒，咁如果係飲酒，你當晚飲酒嘅全部都要賠俾你。你點解係要扯住呢個人咧？我哋都冇嘢，我哋係清白噶嘛。你清白，你個女唔舒服，你人哋留一晚喺度做乜嘢？多鳩。OK，你哋清白嘅，咁你又話佢害咗你老公，咁你仲對佢咁好做乜嘢啊？你仲麻煩人哋做乜嘢啊？乾脆攞一筆大嘅錢叫佢。佢啊，係佢覺得佢為咗我老公死咗，佢內疚啊。內疚就只有一個可能性，就係你老公知道你兩個有嘢，突然間身感。點會突然間如果我老公喺屋企咁，我肯定可以早啲發現啦，係嘛？佢老婆依家想我走啊，唔想我喺佢哋工廠做嘢。咁你咪走咯，你走係啱㗎。咁佢都唔願意賠償，我點叫佢賠啊？咁你咪點解要賠償俾你啊？程序咯。唔係啊，佢根本阿姐姐，你老公係心肌梗塞死嘅，佢點賠償俾你啊？點解要賠償啊？咁係車佢翻去先發現呢個先發生呢啲事噶嘛？如果係咁樣，佢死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佢初中文化係咁上下噶。咁佢咪賠咗10萬蚊噶啦？咁依家啲社會賠10萬蚊好少係嘛？人哋人道主義俾咗10萬蚊你啊，姐姐。咁佢哋屋企好有錢噶嘛？佢而家嘅意思即係你賠10萬蚊唔夠，你一開始就話佢屋企好有錢，一開始連上嚟就開始講佢屋企好有錢，咁我就直接問你，你依家想點？直接講你嘅目的。咁我個目的我就係想留喺呢度，佢老婆留喺呢度每個月5000蚊唔夠㗎，邊日夠啫？你乾脆講你想幾多？你問下直播間啲人算可唔可以幫到你？姐姐，你連上嚟咧就唔好浪費大家嘅時間啦，大膽啲講你要幾多？我喺工廠度做嘢，人哋個老婆又唔俾你喺度做啫，係咪先？邊度都可以打工嘅啫，點解係都要留喺呢度打工咧？咁喺佢呢度打工都方便，我接細路係嘛？喺邊度打工可以咁方便啊？我姐姐唔係喎，你快啲離開呢一度，揾一個好啲嘅老公，嫁咗佢，有人養住你，更加唔使做湊細路，更加係方便啊！我而家又生一個女仔。我同你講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你再唔走咧，佢老婆真係咩嘅時候，你連呢5000蚊都保唔住，仲有佢之前俾你嗰10萬，你都會攞翻嚟。你憑咩攞人錢啊？你渣都冇同你講。發生啲咩事？佢如果佢心冇事，佢點會賠10萬蚊俾我啊？你而家離身有冇事先？人哋係人道主義俾你嘅啫，我相信。咁你肯定係心裏有鬼啦。點會啫？如果係咁樣，我1分我都唔俾你，我同你講。姐姐，佢啲故事佢呃人㗎，佢絕對仲有啲隱瞞緊我哋嘅，冇可能嘅。姐姐，我想問一下你係咪想做董事長啊？你知唔知董事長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一個老細咧，佢喺公司就係老闆，係總經理，董事長咧就係佢老婆。你係咪想做呢個董事長啊？係啊，我想去求助小燕姐姐，係因為我想留喺呢度，我冇咩隱瞞㗎，我只係想留喺度，方便我照顧啲女啫嘛。好假啊！好閪假，好閪耍，好閪假。我同你講，你要留喺呢度，你唔舒服，你個女唔舒服，又要人哋個老公喺呢度陪，喺你屋企陪成晚，你講出嚟啊！呢啲其實阿姐姐，其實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要麼咧你就想上位，但係你唔夠段位；要麼咧你就覺得咧你自己係點樣咧？你自己係賴實咗人哋呢頭家。
賴實咗，你會覺得你老公因為咁樣去瓜釘咗，你要賴死。小賢姐姐佢想做董事長啊，佢但係我都想做啊，姐姐。又唔想認啊，又想就叫做又什麼樣，又想立牌坊嘅那種啊，然之後咧用呢件事情作為佢約呢個男人嘅遮羞布啊，姐姐遮羞布啊。可能呢個男人應該唔會咁鈍嘅，勾得到呢個俾呢個姐姐勾得到嘅。唔係啊，白食唔食嘅咩？啲男人就係咁啫嘛。都唔係㗎。喂，如果我咁有錢嘅，我唔會揾個咁樣嘅貨色咯。老實講咯。你覺得佢啲貨色咩？你有一種可能性就係佢兩個根本就已經喺埋一齊，俾個老公知道佢老公一谷氣，跟住心感，唔排除。姐姐你平時講嘢係咪咁樣講嘢㗎？絕對唔排除呢種可能性。好似發癲咁樣。係啦。我哋係清白㗎，我哋你唔冇好喺你屋企瞓覺，傻嘅你都。仲有姐姐你我同你講，如果你想做綠茶嘅，你唔好做得咁惡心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即刻攞對鞋嚟車鳩你，車到你仆街敗行㗎。你好似啱啱個姐姐人哋就認錯啦。我同你講，綠茶唔係咁綠化㗎，屌啦！真係我聽到你把聲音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！我真係正常咁樣講嘅，點解呢又講係綠茶聲啫？你唔係啊，你呢個綠茶聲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係男人見到都會攞嘢車，我話俾你知，唔好女人啊，我話俾你知。如果你個男人見到都係假嘅，你個男人都盲咗嘅啫。問題講翻你啱先嗰個問題，你個女唔舒服，點解要人哋車啊？依家冇滴滴打咩？想當年十幾年前，我生兩個細路，佢老豆去咗出差，我任何人都冇通知我生仔，我都係一個咧就開車自己去生嘅，一個咧就打的機過去生嘅。依家咁方便，你點解為咗個10零20蚊叫人哋去接送咧？打的都要使錢嘅，幫下我哋都係應該嘅，係嘛 ？OK， 我就當你係幫下你，我就問你啦。咁點解你馬克要人哋嘅老公留喺度幫你手咧？咁佢害咗我冇老公啊，我唔應該咩？我同你講，你真係嘅，你要麼佢做你老公，你要麼咧你就屈呢個男人嘅，我同你講，要麼你就屈呢個男人嘅愧疚嘅，但係你自己上位又上唔到。佢段位太低啦。唔係，我都唔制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俾我都唔制啊，姐姐。唔係小圓姐姐，你錯啦！呢個女人段位好高，我同你講，佢高個位啊！佢絕對同呢個男嘅之前肯定有嘢俾佢老公知道，佢老公因為呢件事而生緊嘅。你叫佢老婆今晚上嚟啊！叫佢老婆。佢話絕對唔係而家開始嘅，冇可能嘅。邊個男人唔傻啊？所以咪留低個男人喺度陪佢咯，好似係西唔舒服啊！你可以叫呢個男嘅，唔係你叫呢個你叫佢太太上嚟啊！你自己約，如果約唔到嘅，費事見啊！冇啊！我哋係清白嘅，點解你哋要講得咁樣啫？因為我哋係成年人，我哋都係30、40歲以上嘅人，做咗就唔怕認。阿姐姐，你唔好去阻鳩住我買嘢。我而家問你，你今晚約佢上嚟？你哋絕對唔係今時今日喺埋一齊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狗上下坑啊！屌啦聲咁樣嘅綠茶，你都俾人哋嗲得杯落嘅，我真係漲埋牆，漲咗我自己。我覺得係啦，小圓姐，我哋一齊去撞啦！屌佢都得嘅，我唔得嘅喎，唔制。我真係嘅，我即刻走去漲個麵包，漲到我自己頭破血流，漲豆腐我即刻。咁耐，我加咗成幾蚊雞上嚟，我就覺得你啲講嘢都唔符合邏輯嘅。我即刻走去漲豆腐，漲到我自己頭破血流。我從此之後，我絕對我唔做女仔，我直情做女人。你當我哋所有人都係傻西啊！我冇可能嘅，都唔符合邏輯。人哋個老婆就嚟生嘅，都可以喺屋企留一晚。佢話佢害死咗我老公，佢幫下。你唔好攞呢個藉口。你姓乜嘢㗎？咁佢係我女唔舒服，係佢自己內疚，係幫我嘅啫嘛，又唔係你個女唔舒服，你唔通知佢，佢知道咩？真係好閪搞笑嘅啫！你個女唔舒服，你唔通知佢，佢會知道嘛？我真係日日唔係有可能㗎。第一咪，佢哋日日喺埋一齊咪知咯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佢日日喺埋一齊咪知咯。乜嘢啊？個男人應該唔會咁低段位嘅。如果係咁樣，我醬豆腐，我同你講。我都醬啊！走啦，一齊去醬豆腐。黐線嘅都唔符合邏輯嘅，憑咩你個女唔舒服，人哋個老公喺屋企，人哋個老婆就嚟騷啦，都仲喺屋企照顧一晚黑，仲要關機喎。醬豆腐啊，姐姐，醬豆腐一齊去。假故事，一係咧就假故事，一係咧佢就冇講真話。你唔好當我哋。你叫佢老公上嚟咪？你叫佢老婆上嚟啦，呢個姐姐。絕對唔係今時今日先喺埋一齊㗎啦。咁我係通知佢，當時我都即係唔知點算好嘛。你今年貴庚啊？唔知點算好？我又想講翻啱先嗰句話，你都食咗好多年飯㗎啦，係嘛？打的唔識話，唔使講啦，唔使講打唔打得啦。要麼咧就想發達嘅，要麼咧就想上位嘅。佢係成日都話人哋害咗佢個老公啊嘛，咁係咪想佢做翻你老公，你嚟做董事長？你想唔想佢做你老公？你話俾我知。因為佢一開始就講啦，呢個男人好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想唔想人哋做你老公啊？唔想啊，唔想咪走咯，你老話你走你咪走咯。咁簡單嘅，咁係簡單嘅嘢都要上嚟講咁鬼死耐。咁你而家老婆唔俾你喺度做，你咪走咯。你都唔想去做。係咁先啊，姐姐，係咁先啊，唔係講笑嘅。你要麼你就今晚約人哋上嚟，或者約個哥哥上嚟，可以傾。叫佢老婆上嚟咯，全部約上嚟，全部約上嚟，係全部約上嚟。絕對唔係第一次喺埋一齊嘅，你兩個。全部約上嚟，我相信個男人絕對唔會睇啱你嘅。如果我撞豆腐佢，我睇先。我都撞豆腐。唔係啊，小燕姐姐，有陣時有啲女人好識扮弱，然之後等個男人展示佢嘅英雄魅力。弱都唔會弱到咁樣㗎，好似燉閪咁樣，仲學人哋上位。誒，你唔好話呢啲先叫做高段位啊，傻！
你知而家撚出線嘅，係男人聽到啊，我都攞鞋嚟掟啦。唔係㗎，有啲真正嘅獵手係以獵物嘅形式出現嘅，呢啲先叫高手啊！唔係嘅，呢啲叫高手。你覺得佢燉啊？佢而家覺得我哋先係燉啊，傻嘅。佢當我哋係燉西啊！快落去啊！我唔係啊，姐姐，今晚見啊！好啦，咁我今晚嗌佢老婆上嚟啊。帶埋個老